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KKTA 嘅 Lucas，我喺 HKKTA 呢個大家庭已經5年啦，好開心今年又有新任務，就係可以同班師弟師妹嘅爹哋媽咪傾下偈。今日我哋邀請到陳思晨嘅媽咪嚟同我哋傾下偈。Hello， 思晨媽咪。Hello Lucas 哥哥。思晨媽咪，你對於 HKKTA 呢個課程有乜嘢令你好深刻呢？我覺得佢係成個俾我最深刻有幾樣嘢嘅。第一咧就係成個好有大家庭、好溫暖嘅感覺。裏邊咧唔同嘅學員啦、唔同嘅年紀咧都可以咧好融洽相處喎。大哥哥又會照顧啲細妹妹，再大個啲嗰啲咧又會咧去幫手去安排所有唔同嘅彩排。同埋最緊要就係每一年嗰個暑假嗰個大項目啊，小朋友咧喺裏邊咧，我見到咧佢哋個個都可以自己負責唔同嘅崗位啦，負責唔同嘅角色啦，而每一個又會互相幫助喎。喺成個過程裏邊咧，佢哋咧可以咧學到自立啦。同埋咧，學到一個團體嘅精神，我覺得咧呢兩樣嘢都係令我覺得非常之深刻，同埋覺得非常之欣賞嘅地方。思晨媽咪，咁我想問下你，你覺得思晨咧參加咗呢個課程之後，佢有咩改變呢？其實咧佢嚟咗 HKKTA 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咧超過2年㗎啦。咁我諗喺呢2年裏邊咧，佢嗰個變化咧都有幾多㗎。咁包括咗啦，我見到佢起碼多咗自信心啦，咁咧會肯出嚟自己去介紹下自己啊，講嘢咧大聲咗喎。咁同埋因為咧佢而家讀緊嗰間學校咧係國際學校嚟嘅，咁平時咧係少啲機會咧去講中文啦。咁但係喺呢度咧佢有好多機會同埋唔同嘅哥哥姐姐啊、老師啊去學中文嘅對白啦、中文嘅歌詞啦。咁變咗我覺得喺中文方面咧，佢哋都有對佢嚟講係有幫助嘅喎。咁同埋成個人咧都係開心咗、開朗咗，每一次都係好希望咧翻嚟呢度上堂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個名叫陳思晨，嗰個係 Korea International School。